家係早上嘅7點半，我喺山頂盧吉道喺呢個港島徑嘅開始出發。如果你好想享受行山嘅樂趣，但係咧又從來未行過喎，更加唔識睇地圖，又唔識路，咁點算呢？咁樣嘅話咧，港島徑好適合你嘅。港島徑咧總共有8段，呢段咧係第1段。你想行幾多段都得，因為咧隨時都可以離開嘅。呢段路咧唔需要咧，一定要行晒全程嘅。沿途嘅風景咧真係好靚嘅。今日嘅天色都算唔錯㗎啦，雖然都有啲霧，但係咧都睇到成個維多利亞港。每次經過呢度咧，都好中意喺呢個景度睇嘅。平時呢個位啊，好多人喺度影相添嘅。如果你作為香港人咧，都未行過呢條路咧，你真係一定要嚟啊！呢度極之適合一家大細、老人家，甚至咧可能坐輪椅嘅都可以嚟呢度嘅。因為你睇下，沿途都係鋪晒石屎路嘅，而且都係以平路居多。喺度行咧，你可以不妨行得慢啲、慢啲、再慢啲。沿途都有好多景物嘅介紹嘅，而且咧指示充足。喺呢度你一定唔會行錯路嘅。好快就要離開維多利亞港啦，喺度不妨再望多幾眼。呢棵榕樹咧，我哋真係由細睇到大啦。呢啲就係我哋嘅童年回憶啊！今日雖然係禮拜日啊，但不過人都唔係好多㗎咋。唔好以為呢度成日都逼爆啊！好快就嚟到夏力道呢個分叉口。咁如果覺得夠皮嘅話咧，就可以向左行，去返山頂纜車站。但不過如果想繼續行嘅話咧，可以繼續行呢個港島徑，去右手邊去。而家呢條路咧，仍然都係石屎路。呢條路咧係帶緊我哋去薄扶林水塘嘅。咁但不過如果大家咧覺得行呢條路已經行得太多啦，其實可以直接喺山頂嗰度咧去薄扶林水塘都得嘅。開始見到港島西邊嘅景色啦。其實有靚景，又點會介意行多啲啊？嚟到呢個位置咧，見到呢度有個牌可以上西高山嘅，有興趣咧可以上去行一行嘅。亦都可以過嚟呢一邊，呢度就係龍虎山觀景台。呢度就係向住港島嘅西邊，睇到嘅景色係好廣闊嘅。平均每500米咧就會有一個指示牌嘅，所以指示相當充足，唔使睇地圖嘅。呢度咧就要落啲好急嘅樓梯啦，所以如果唔方便落樓梯嘅話咧，喺頭先嗰位咧就可以折返嘅啦。喺呢度亦都可以去克頓道嗰度折返嘅。咁我哋繼續去薄扶林水塘。呢度望落去咧就係薄扶林，喺對面有一個島咧，有3支煙通咧，嗰度就係南丫島啦。其實係好近嘅啫。跟住落嚟咧就開始唔係石屎路啦，跟住開始咧就進入一啲嘅泥路。咁啊，老人家可能要注意啦。呢一段咧仲冇圍欄添嘅，所以小朋友一定要小心啊，要有大人帶住先得噶。呢度嘅風景都好靚噶。呢度見到個指示牌，想離開嘅話咧，可以喺薄扶林水塘就離開啦。但係如果想繼續行嘅話咧，跟住呢條港島徑繼續去。到目前為止咧，一直都好多樹蔭嘅，所以怕曬嘅話咧，呢條路咧都唔使點驚嘅。呢度有條石間，而家咧就雖然已經乾曬，但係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會有洪水嘅。今日嘅天氣真係好好啊！咁其實我都中意有啲太陽咧曬落嚟咧，都幾舒服嘅。但不過如果你真係好怕曬嘅話咧，都唔使驚，都有樹蔭嘅。呢條石間就多翻少少水啦，所以呢條石間咧，夏天更加要小心山洪啊！呢度啲樹咧越嚟越高啊，你想曬太陽都曬唔到啊！呢度啲山水全部都係落去薄扶林水塘嘅，
所以千祈唔好污染呢啲水啊！嚟到呢度雖然有個牌寫住可以去翻山頂，但不過如果你要離開嘅話咧，就不如繼續行。嚟到呢個位咧，已經進入港島徑嘅第2段啦。如果你係一路咁跟住我行嘅話咧，而家已經行咗6.1公里噶啦。如果覺得夠皮嘅話，可以喺呢度去薄扶林道1公里就到噶啦。想繼續行咧，就呢邊。順帶一提，而家只係早上嘅9點鐘啫。頭先我係用咗個半鐘頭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度咧又係石屎路啦。如果係坐輪椅嘅話咧，可以喺薄扶林道上嚟咧，可以嚟呢度行下嘅。呢度有一個好靚嘅晨運點嘅。咁如果要繼續行嘅話咧，就喺呢個位左手邊繼續上，由呢個位去置富大概半個鐘頭到。我哋就向左繼續行港島徑，呢度要上樓梯啦。所以咧，如果坐輪椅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呢度折返。行山咧雖然好有樂趣，但不過都唔可以勉強自己嘅。如果上唔到山，可以盡量行翻平路。唔知因為風吹係咩緣故咧，呢度啲樹咧都歪向左手邊，咁得意嘅。嚟到呢度向右折返，可以去置富嘅，只係半公里啫。向左可以繼續行，行到而家咧，總括嚟講，大部分都係平路，除咗有少少上山，不過係好少嘅啫。所以咧係好適合初行嘅人士嘅。唔好以為港島徑就一定逼爆人，到目前為止人都真係唔多嘅。咦，已經到咗 H020，到目前為止我哋大概行咗10公里啦。哇，呢度風景仲靚啊！呢度距離南丫島嗰3支煙通仲近啊！所以啊，港島徑咧可能係全亞洲最靚嘅行山徑之一。喺呢度望落去咧，就係香港仔同鴨脷洲，真係好靚啊！嚟到呢度夠皮未咧？如果夠皮啦，就可以喺呢度往華富村走，半公里就到噶啦。仲想繼續行？咁啊，繼續去啦！貝路道仲有1.5公里，進發。我哋要逐漸離開南丫島啦。其實大家知唔知咧？香港有個地方咧叫做田灣嘅，咁喺我前面就係啦。要過咗田灣咧，先到香港仔嘅。呢度咧並唔係處處都有欄杆嘅，所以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咧就要格外小心啦。呢度算唔算易行咧？頭先我都見到好多行動唔方便嘅人士咧，都嚟呢度行啊，值得敬佩。嚟到呢度，如果想走嘅，就可以喺右手邊田灣村離開。想繼續行就繼續喺左手邊。呢度啲河流咧雖然好靚，水都好多，但不過千祈唔好落去玩水啊！而家已經係上晝嘅10點半。咁如果你一直都係陪我行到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已經行咗12公里噶啦。嚟到呢度已經進入港島徑嘅第3段啦。想離開嘅話咧，可以去香港仔，大概係1公里多啲。如果係繼續行港島徑咧，繼續向左去。點啊？算唔算辛苦咧？跟住落嚟呢段路咧，就會有少少上山嘅啦，要注意一下啦。呢度雖然可以沿住石澗上，但不過危險性相當高㗎。我哋都係行返正路啦。嚟到呢度上山頂咧就直上嘅，我哋行港島徑就轉右行，繼續進發。其實第3段呢度咧，佢上斜路咧都係上少少嘅啫，唔會好多。嚟到呢度咧，主要比較迂迴，兜咗啲彎嘅，因為佢跟住個山勢咧一路平路咁行嘅。咁喺頭先嗰度咧係有條捷徑咧，可以咧行少好多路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嘅主要目的咧就係想行港島徑，所以今日唔行捷徑啦。頭先我話相當危險嗰條石澗咧，可以爬到上嚟呢度噶，除非你真係好有經驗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係繼續行正路。嚟到呢度環境更加優美啊！而且呢條路嘅危險性咧係唔高嘅。你唔好睇佢岩岩巉巉啊，條路係非常清晰噶。不過老人家咧就唔建議行啦，因為好容易撲親嘅呢度。喺呢度俾人嘅感覺咧，好似進入咗一啲叢林地帶咁樣啊！你真係諗唔到喺港島區竟然有啲咁嘅地方，所以香港真係好奇妙。
所以你話作為香港人，點會唔愛香港呢？為咗愛護香港，好多年青人呢都付出咗好大嘅代價。喺度，我向香港嘅年青人致敬。而家已經係11點，我哋已經到咗 H030，即係我哋已經行咗15公里啦。係咪要俾個 like 自己呢？哇！呢度有幾嚿石好靚喎，好特別下。有陣時越係容易行呢，就越容易俾人忽略。好似呢段路咁樣啊，咁靚都冇乜人行，係咪真係嘥晒呢？嚟到呢度，如果夠皮嘅，可以行呢條背路道呢，喺右手邊離開。仲未夠皮，咁咪繼續行啦。而且我發覺一點啊，喺度沿途呢，甚至乎嗰啲山坡呢，都冇咩垃圾㗎咋。咁呢啲都係香港人呢，一般嚟講都比較有公民意識嘅。仲有都要向一班人致敬啊！因為好多時都見到好多行山人士呢，特登上山執垃圾㗎，喺度向你哋致敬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可以喺和福道呢個路口咧離開嘅，只有1/4公里嘅啫。當然咧，我哋都可以繼續行嘅，向香港仔上水塘出發。時間已經係11點40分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唔落去香港仔水塘啦。我哋沿住灣仔峽繼續去。所以如果你話哎呀已經好攰啦，想離開咁點咧？咁不如喺灣仔峽嗰度走仲好。因為落去香港仔水塘都有排行㗎。時間係中午12點，我哋已經進入港島徑嘅第4段啦。繼續行嘅話，就跟我行啦。呢度想離開嘅可以去灣仔峽，半公里就到啦。亦都可以繼續行。呢度有啲好古老嘅管道啊，應該係好多年嘅建設㗎啦，閒閒地超過100年嘅。如果想走嘅話呢，喺呢度就要考慮清楚啦。呢度仲可以翻返去灣仔峽。如果繼續去呢，去寶力徑呢，就要5公里噶啦。到咗呢段呢，好多人呢喺灣仔峽道嗰度上嚟加入呢條徑嘅，同埋呢，有啲人都喺寶力徑嗰邊過嚟嘅，所以人呢喺呢度呢就相對比較多噶啦。哇！呢度有水塘，啲水好靚啊，而且都好深下噶，所以千祈唔可以去玩水啊。時間已經係12點15分。我哋到咗 H040啦，即係我哋已經行咗20公里啦。無論你係一開始就陪住我行啊，還是喺灣仔峽道加入嘅，呢條寶力徑係值得我哋大家一齊行嘅。頭先喺灣仔峽加入嘅人呢好多，甚至有啲呢仲係老人家添。咁佢哋呢連地圖都冇帶㗎，都要問路啊。可想而知呢，佢哋可能係真係初次行山。但係呢條路咧一啲都唔難，呢度除咗容易行之外咧，你仲可以選擇好短嘅路線。我頭先咧就教佢哋咧就落去香港仔水塘，就行得比較短嘅，好快就行完噶啦，而且風景好優美。咁行山同埋郊遊咧係唔同嘅，行山咧就一定要識睇地圖，郊遊咧而且係短程嘅郊遊嘅話咧，其實跟路牌就得噶啦，唔好諗到咁複雜啊。咦？呢度都有個古蹟喎。不過地圖冇顯示嘅。哇！呢度都有個戰時嘅設施啊，呢肯定係打仗用嘅啦。但不過地圖都冇顯示喎。呢啲門咧封死晒嘅，我哋影張相留念就得啦。咁喺個窗口度裝下都 OK 嘅。不過睇完咧就閂翻埋去啦。希望呢啲古蹟咧可以一直保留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哇！呢度有條引水道咧，好長下。不過唔好企圖跟水落去喎。呢度下邊係咁嘅，而且呢度講明咧入去玩水係違法㗎。嚟到呢個位，我哋可以向右去香港仔水塘，亦都可以繼續行往寶力徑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一直咧係沿住呢條引水道咁行嘅。不過要小心，千祈唔好跌落去啊！而且沿路咧都冇欄杆，所以老人家、小朋友都必須要注意。過咗灣仔峽嗰段咧，途人又少咗好多啦，又開始進入孤獨狀態啦。嚟到呢度要走嘅話咧，可以行
南豐道落去黃竹坑嘅。如果繼續行，就行左手邊，繼續去布力徑。哇！呢度有啲石級啊，係有啲人最恐懼嘅。不過唔會好長啫，已經到啦。喺呢段呢，冇乜樹蔭，同埋呢全程上斜，所以第4段呢唔係太適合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嘅。嚟到呢度可以去灣仔峽走嘅1公里路，繼續行嘅話呢，沿住呢個布力徑個方向繼續去。喺呢度望到黃竹坑，甚至海洋公園添啊！呢度雖然呢冇乜樹蔭，但不過風景呢好靚。呢度呢就係綜合觀景台，可以睇到好多景色嘅。已經係下晝嘅1點半，嚟到呢個分岔路去灣仔峽都要1個半公里嘅，所以我哋繼續去右手邊黃泥涌峽道，逐漸離開海洋公園啦。嚟到呢度右手邊呢，有條小徑，亦都係啲山路嚟嘅，可以上聶高順山，係俾啲好有經驗嘅行山人士呢上去嘅。嚟到布力徑呢，就多翻啲樹蔭，同埋沿條呢都係一啲嘅石屎路，有輕微嘅斜度呢，唔算好大，所以應該都適合呢坐輪椅嘅人士嚟呢度行下嘅。嚟到呢度呢，有一段呢係馬路嚟嘅，所以都要行翻行人路啦。咁如果開車嘅人呢，其實可以開車開到嚟呢度呢，有地方泊車嘅話呢，可以入去裏邊行一個圈嘅。嚟到呢度啦，已經係 H050，我哋已經行咗25公里啊！真係要俾個 like 自己啊！行到嚟呢度呢，就要過馬路噶啦，帶住小朋友呢，就真係要小心啲啦。呢度係黃泥涌峽道，咁啊有好多巴士呢可以搭車離開嘅。而家係下晝嘅2點鐘，我已經到咗大潭水塘道，呢度就係呢港島徑嘅第5段嘅開始。如果要離開嘅話呢，可以睇頭先嘅巴士站呢搭車離開嘅。咁我今日呢條片呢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呢下一條片呢，我哋會繼續行埋港島徑嘅其餘嗰幾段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咁呢度呢都可以搭以上嘅巴士上嚟嘅。下次呢我就搭呢啲巴士上嚟呢個位，咁啊直接可以喺度出發啦。